MD 紅魔蟹改裝加咗內置嘅閃燈，當轉左爪嘅時候呢，咁隻眼呢就會着燈。當轉右爪嘅時候呢，佢頭頂6支炮就會有6種不同嘅閃動。第一種長着，第二種快閃，第三種第四種第五種第六種。全香港只此一隻，手快有，手慢冇。